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喺聖經路加福音第19章第1節到第10節，係記載一件咁嘅事。耶穌入咗耶利哥，正係經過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叫做撒該，係做稅吏長嘅，佢係一個財主嚟。佢要睇下耶穌係點樣嘅人，但係因為人多，佢嘅身量又矮，所以冇辦法睇見。於是就走到前頭，爬上嗰棵桑樹嗰處，要睇下耶穌，因為耶穌必定從嗰樹經過。耶穌到梟嗰樹，擔高頭一望，就對佢話：撒該，快啲落嚟！今日我必定要住喺你嘅家。佢就好快咁落嚟，歡歡喜喜嚟到接待耶穌。眾人睇見都靜靜議論話：哈！佢竟然到罪人嘅家裏邊去住宿。撒該企喺個樹對主話：主啊，我將所有嘅一半俾過窮人。我若果呃過邊個，就還佢4倍。耶穌話：今日救恩到梟呢個家啦，因為佢亦都係亞伯拉罕嘅子孫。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的人。耶穌話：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。喺耶利哥嘅城裏邊住着一個失喪嘅人，呢個人就係稅吏嘅官，收稅嘅官，佢個名叫做撒該。點解佢係一個失喪嘅人？因為佢離開正道，佢行喺罪惡嘅道路裏邊，佢冇敬畏神。佢貪愛錢財，佢用唔正當嘅方法、唔公義嘅方法去納稅，結果佢就成為一個有錢嘅人。所以撒該真係一個失喪嘅人。雖然佢有一個好好嘅名，撒該係清潔咁嘅意思，但係撒該改錯咗呢個名，佢係一個失喪嘅人。佢應該叫做該撒，應該殺咁嘅意思，因為佢貪愛錢財，不擇手段，甚至到好多窮苦嘅人都在佢嘅權底下嚟到被勒詐。所以撒該真係一個污穢嘅人，絕對唔係清潔嘅人，佢係一個失喪咗嘅人。雖然佢係有錢，但係錢不能夠滿足人嘅心，錢不能俾人真正嘅喜樂同埋平安。撒該雖然有錢，可能有一班酒肉嘅朋友，有權勢，有地位，但係喺佢心裏邊空虛。喺佢心裏邊有一個地方，唔係金錢，唔係飲食，唔係權勢，唔係地位所能夠滿足嘅。以至到佢要話：我要嚟到睇下耶穌，佢要見耶穌。奇怪，一個有權有勢有錢嘅人要見耶穌。好多人以為有錢就萬事足，有權有勢就萬事足。呢處俾我哋睇見，唔係，人嘅心還需要耶穌嚟滿足。人嘅心充滿咗罪惡，喺人嘅心裏邊就永遠唔會得到滿足嘅。
任你得到整個世界，你都會落在空虛嘅裏邊。撒該需要見耶穌。當人有一個願意見耶穌嘅心，神最中意。神絕對唔輕看一個咁嘅心。如果今日你有一個心，我願意見耶穌，我相信耶穌必定會俾你睇見，因為耶穌親自應承過話，求嘅就得着，尋找嘅就尋見，敲門嘅就為佢開門。唔單止咁添，神仲話佢哋都未曾呼召我，我就話我喺樹，我喺呢樹。真嘅，好多時候我哋都唔會去尋添，唔會去求，唔會去敲門，但係神已經話俾你，我喺呢樹。神今日呢，甚至到揾我哋，將自己獨生嘅仔降生世界做人，做我哋嘅救主。睇下神嘅愛係幾大。神睇見喺耶利哥城裏邊有一個失喪嘅人，需要尋找，需要拯救，所以耶穌要經過入耶利哥。撒該認為呢個千載難逢嘅機會，佢一定要去睇，但可惜人太多，身體又矮，一個人願意見耶穌嘅時候，必定受難咗。但如果你能夠勝過佢，你一定要見耶穌，神必定幫助你。喺個樹有一棵桑樹，喺猶太國有好多桑樹，好大嘅桑樹。我相信嗰棵桑樹當然唔係當時生出嚟，或者要好多年喺個樹，但我相信嗰棵桑樹起初喺樹都有神嘅計劃，為着有一日有一個失喪嘅撒該，佢需要藉着嗰棵桑樹見到耶穌，而成為一個呢係回家，而成為一個呢重新悔改，成為一個正直嘅人。所以神預早預備過一棵桑樹喺樹。今日好多喺你側邊嘅機會，恐怕神老早為你預備。神愛你，神願意人人悔改得救，神願意有一個人沉淪，就算你最大惡極嗰一個，神都唔願意佢死亡。神俾你好多嘅機會，為你預備好特別嘅環境，可惜我哋幾多次係咁樣忽略咗，拒絕咗。但係撒該把握住嗰一個機會，撒該走上嗰棵桑樹說，結果耶穌就從桑樹底下經過。撒該親眼睇見神嘅兒子何等嘅慈愛、溫柔、憐憫、體恤，撒該嘅心得安慰，勝過千萬嘅金銀。點知當耶穌經過嘅時候，耶穌擔高頭一望，耶穌老早知道有一個撒該，裏邊有個渴慕見佢嘅心，裏邊有一個空虛嘅心，唔滿足嘅心，佢要嚟滿足佢。耶穌要嚟尋找拯救呢個失喪嘅撒該，所以耶穌擔高頭話：撒該，你快啲落嚟，今日我要住喺你嘅家。耶穌願意救罪人。我再話，耶穌願意救罪人。耶穌話：我今日住喺你嘅家，講得更清楚，我今日就要住在你嘅心裏邊，做你嘅救主，滿足你嘅心，赦免你嘅罪，使你成為新造嘅人。撒該一聽到，急忙好快好快喺棵樹呢走落嚟，歡歡喜喜接待耶穌。一個見到耶穌嘅人必定歡喜接待耶穌。耶穌真係一位偉大嘅救主，充滿咗慈愛憐憫，尤其是罪人見到罪人嘅救主，等於病人見到醫生。你話幾快樂嘅一件事。撒該就接待佢。嗰啲人睇見耶穌接待呢個呢罪大惡極嘅撒該呢個罪人，嗰啲人就批評佢去罪人屋企住宿。點知耶穌嚟到世界正係救罪人。耶穌話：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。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。耶穌話佢嚟唔係召義人悔改，乃係召罪人悔改。好似醫生要醫治病人一樣。所以耶穌嚟實在需要救呢一個
失喪嘅撒該。耶穌今日嚟，亦係救你，你都好似一個失喪嘅撒該。後來撒該得着主，竟然撒該做一件好特別嘅事。撒該企喺主嘅面前話：主啊，我將我所有嘅一半俾個窮人，我訛詐過乜誰嘅，還佢4倍。呢個係表明撒該有一個徹底嘅悔改。一個徹底嘅悔改，唔單止知道錯，離開罪，同時加上賠償。各位基督徒，請你留心，加上賠償，呢個係用行動表示佢係一個真實知罪悔改嘅人。同時，撒該一生最愛錢，但係當佢得着主嘅時候，佢竟然將佢最所愛嘅拎出嚟，佢然後先至想到窮人，想到要償還。哦，呢一個真正嘅悔改，徹底嘅悔改，佢得着主好過金銀。撒該有一個咁樣極大嘅改變，唔怪得耶穌話今日救恩臨到呢個家，臨到呢個失喪嘅人。耶穌一來，使人嘅生命完全改變；耶穌一嚟，使人哋脫離黑暗；耶穌一嚟，使人罪惡得赦免；耶穌一嚟，使人行上生命活嘅道路。你今日需唔需要做一個新造嘅人？你需唔需要成為一個清潔嘅人，脫離以往嘅污穢？你接納耶穌，耶穌正喺你嘅面前經過，耶穌現在正係企喺你嘅面前。只要你肯好似撒該，把握住嗰個機會嚟到接納耶穌做你嘅救主，承認你係一個罪人，用行動表示你嘅悔改嚟到接納耶穌，耶穌必定拯救你。因為耶穌話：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，佢今日就要救你，耶穌現在要救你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，